如何掌握連加連減嘅數學問題？如何計算路程問題？歡迎各位家長喺評論區留言，獲得免費嘅競賽真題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VIP 先嘅艾德老師。今日呢堂課，我哋嚟學習數學之中嘅角。咁我哋分為3個環節。首先要了解數學對於角嘅定義，第二個認識生活之中嘅基礎三角，第三個老師留咗一個小練習俾同學們嚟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進入第一環節，對於數學之中嘅角度，我哋可以嚟睇下。咁大家睇下屏幕，咁有左手邊、右手邊兩個角，邊一個先係我哋生活之中數學角嘅定義呢？俾小朋友5秒鐘時間諗下。好啦，已經聽到咗小朋友們嘅答案，冇錯啦，只有左手邊呢個先係數學之中嘅角，右手邊呢個佢唔係㗎。咁老師同大家講下，數學之中對於角嘅定義有2個要求。第一個要求，佢必須有一個頂點，跟住同埋2條線。咁可以見到佢哋確實都有一個頂點，以及都有2條線。咁數學嘅第2個要求啊，2條線必須係要直線，唔可以係彎曲嘅喎。咁你哋睇右手邊啦，底下係一個直線，但係上面係一條曲線嚟㗎。咁佢就唔係我哋數學講嘅角度啦。大家要記住，一頂點2直線，呢個就係角啦。好啦，咁了解咗角嘅定義之後，我哋嚟認識下生活之中數學嘅基礎三角。第一個比較細少少嘅、尖尖地嘅，我哋叫做佢銳角。咁比銳角大啲嘅，我哋叫做佢直角。而直角呢，其實我哋可以自己攞手指擺出嚟嘅。你哋可以跟住老師，你睇我哋嘅大拇指同埋呢隻手指係咪啊？垂直咁擺到，佢就係一個直角嚟㗎啦。咁比直角仲要大嘅，就係我哋講嘅鈍角啦。咁銳角最細，接住到直角大少少，最大嘅就係鈍角。認識咗呢基礎3個之後，我哋開始嚟睇下翼龍嘴部化式有幾多個唔同嘅角啦喎。咁大家睇睇呢道題，佢問呢度有幾多個銳角、直角、鈍角啊？咁我哋數嘅時候呢，老師建議大家按照順序從上往下數，從左往右數。首先我哋睇下最上面呢個尖尖地嘅叫做銳角，下面呢個比較鈍嘅大少少嘅係咪啊？我哋叫做鈍角。接住仲有右手邊呢個尖尖地嘅，我哋叫做佢銳角。好啦，數完咗之後，我哋可以按照題目嘅要求嚟統計。佢問有幾多個銳角喎？1個銳角，2個銳角，所以我哋就寫2。咁佢又問啦，有幾多個直角啊？可以見到啦，喺翼龍嘅嘴部化式根本就唔存在直角，所以我哋就寫0個直角。接住佢又問啦，有幾多個鈍角啊？唯一一個最大嘅咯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就寫個1落嚟。所以咧，大家喺度數我哋化石有幾多個角嘅時候，請你哋記住，一定按照順序從上往下嚟數，從左往右嚟數，你就唔會漏咗啦。好啦，相信同學們已經掌握咗呢種方法。咁老師留到題目俾大家，請你哋數下霸王龍的牙齒化石有幾多個角喎？咁相信小朋友們已經有咗自己嘅答案。咁歡迎各位家長 follow 我哋嘅 VIP 星賬號，將答案話俾老師知啦。咁跟堂課就到呢度結束，我哋喺 VIP 星課堂上見面啦，拜拜。